大家好啊，又係我 Joey 啊，多倫多地產經紀啊。今日嚟到呢度咧 ，Richmond Green 呢個好大個 park， 睇下我身後面。咁呢度咧，介紹下呢個 park 啊。呢個 park 咧有7個 baseball course 啦，仲有 pickleball 啦，仲有我身後面咧白雪雪嗰個咧就係呢個足球場，係 indoor 嘅。咁夏天咧佢就會收埋佢，咁就變咗室外噶啦。咁呢度間中咧夏天咧會有好多活動嘅，譬如有 Ribs Festival 咁樣啦，咁大家就可以圍埋一齊去試下啲美食啦。咁今日嚟到呢度咧，除咗介紹呢個公園之外咧，我哋仲要介紹公園隔離嗰一排 townhouse 啦。咁咧呢一排 townhouse 咧都好新下嘅，2-3年到啦。咁最近大家都知㗎啦，可能會有因為政府推出呢個 HST rebate 啦，13%。咁所以咧會好多人咧就會留意會唔會有啲新起嘅 townhouse 啊咁樣。咁我哋今日咧就介紹下呢個呢一排新比較新少少嘅 townhouse， 3年到嘅啫。咁我哋係啦，跟住過嚟呢一排 townhouse 睇睇。咁呢個公園行過去就係噶咯喎，就係我後邊呢一排 townhouse 啦。咁佢有呢一啲紅色嘅磚嘅 townhouse 啦，仲有一啲新式嘅新式 style 少少嘅 townhouse 嘅。咁行過去咧，1分鐘都唔使啊，話俾你聽。咁咧，呢個公園隔離咧就落少少咧，就係呢個學校啦 ，Richmond Green 啦。跟住 Richmond Green 隔離咧就有一個圖書館 library 喎。咁咧，我左手邊咧就係呢個 Leslie 啦。咁其實 Leslie 咧隔離咧就係 Costco 嚟嘅，咁又有 Home Depot 啦。咁再隔離咧就其實已經係404呢個 highway 啊，所以咧呢個交通好方便。咁我右手邊呢邊咧就其實係 Bayview 嚟嘅。咁 Bayview 呢度咧又有另外一間好出名嘅Holy Trinity 啦，呢個咧就係私校嚟嘅，好出名嘅。咁咧我哋今日就係介紹呢間 townhouse 啦。呢間 townhouse 咧係喺個 corner unit 隔離，第2間呢間係啦。咁呢間 townhouse 之前都介紹過啦，就係4+1 3個廁所，2000幾尺，咁係雙車房嘅。或者我哋可以去個車房位睇下啦，睇下後邊係咩情況啦。呢度咧就係 main door 啦，我哋行去後邊睇一睇個雙車房嘅位置，睇下個雙車房有幾大。呢邊咁今日嘅天氣十分之好啊，不過係有少少涼嘅。呢度咁呢度咧就冇後花園嘅，咁就大家咧慳翻啲唔使剪草啦，不過鏟少少雪咁樣嘅。呢度全部都係雙車房嚟嘅，好大風。我哋而家開個車房嚟睇睇，睇下佢有幾大先。開啦，芝麻開門。真係芝麻開門。係啦，絕對係可以擺到2架 family car 喺7座位，譬如 Sienna 嗰啲，係2架都可以嘅。咁係比較亂少少啦，而家。係啦，咁大家如果有咩興趣，有咩問題咧，都可以聯絡我 Joey。下次見。